大家好，我係 Max 啊。大家好，我係 Goodwin 啊。今日好開心啊！我哋邀請到多倫多音樂組合 Adela 咧嚟到我哋當中咧，係同我哋分享㗎。咁咧，我哋就有嚟自香港嘅音樂創作人 Cillian Wong 黃正橋 ，Hello， 你哋好。同埋咧嚟自馬來西亞嘅吉他手 Victor Low 羅奕星嘅，歡迎你哋。Thank you，thank you，係啦。Adela 咧呢個組合咧，佢哋嘅音樂創作咧，好多時嘅靈感係嚟自大自然噶。佢哋咧就會融入咗 New Age 同埋 Post Progressive Rock 嘅。佢哋嘅創作咧係充滿咗音樂情感啦，帶領聽眾咧入一個夢幻嘅氣氛嘅。其實咧有好多觀眾咧，或者聽眾咧，佢哋可能第一次去認識你哋啦。睇下你可唔可以簡單嘅去介紹下自己？仲有 Adela 呢個名好特別，可唔可以講下個源頭係點嚟嘅咧？係，大家好，我係 Cillian 黃正橋，咁我係啦嚟自香港噶啦，咁我喺 Adela 嘅音樂裏邊咧，主要係負責作曲啦、填詞同埋係主唱嘅。大家好，我叫 Victor，我來自馬來西亞，我係吉他手。仲有咧？我仲知佢仲有一樣。你仲有知道佢乜嘢咧？知佢識唱歌。哦，係啊，係。佢人唔係低調，一張最好嘅又係收埋咗。識作曲。仲識係咪作曲啊？係咪啊？有作曲，有編曲啦。係啦，咁講翻 Adela 呢個名咧，其實就係我哋自己作嘅。咁其實呢個組合咧，就係上年2024年年頭嗰陣時候開始噶啦。咁 Adela 呢個名咧，就有包含咗3個意思喺裏邊嘅，有 adventure、lullaby 同埋 addictum。Adventure 咧，就係我哋啲音樂咧，由於編曲嗰個係最主要係 Victor 負責啦，咁佢嘅post rock、progressive rock 嘅 background 咧，就會令到首歌嘅感覺咧係好似去探險，有一個旅程咁樣。咁然之後咧，lullaby 咧就係好代表到我中意聽個 New Age 嘅音樂。咁係通常 New Age 嗰啲音樂咧係 for meditation 嘅，又或者係有歌詞裏邊咧有一啲意思喺裏邊嘅，同埋我把聲又比較柔少少啦，聽起上嚟都會有嗰種好似有一 part 係唱緊 lullaby 俾大家聽咁嘅。咁另外 addictum 咧就係一個古希臘嘅一個密室。就唔係咁多人可以入到去嘅，咁所以佢嘅寓意咧就係我哋兩個就係打開我哋自己嘅內心裏邊嘅密室，用音樂表達我哋嘅情感同埋想表達嘅 message，然之後就送俾咁多位聽眾觀眾聽。非常之有意義喎！我覺得唔單止係你哋自己打開你嘅密室，我希望咧可以打開更加多人佢哋嘅密室喎。係啦，你哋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你哋嘅創作靈感係點樣嚟㗎？同埋有冇邊一首歌咧可以代表到 Adela 嘅世界觀咧？咁我講下我填詞嗰 part 啦。咁其實我自己就有一個可能係過分天真嘅一個內在小孩啦。咁所以係我自己係有一個 utopia 理想國喺裏邊嘅。咁我嘅創作靈感咧，通常都係想表達我個理想國係點啦，又或者係我發覺現實同埋我個理想國之中有差距喎，咁我咪會覺得有失落啊，或者有好多嘅感受啦。咁我就係將呢啲嘅感覺嚟做我嘅歌詞嘅。嗰個靈感其實都係自己嘅感受嚟嘅，就將自己嘅感受，譬如話你好緊張，你點用音樂嚟表達呢個緊張？包括你可以用唔同嘅 chord 啦，或者你用唔同嘅樂器 build up 嗰個 mood 嚟代替呢一種感覺啦，都係一種 interpretation of 我哋自己嘅感覺。就係我嘅世界觀。其實我哋而家一路 ongoing 都有繼續創作我哋嘅，或者係 produce 我哋自己嘅originals 啦。咁其中一首我覺得幾代表到 Adela 嘅世界觀係未推出嘅，應該會喺11月8號會唱嘅。咁嗰首歌就叫做 Seed of Life。咁希望大家到時會聽到啦。好嘢！Cillian啊，你以女性創作人嘅角度啊，你點樣睇生活同埋工作嘅平衡重要性啊？同埋你覺得音樂係點樣可以治療到聽眾咧？講個 work-life balance 啦。其實我以前咧就會好 work 同 life 係分得好開嘅我自己。咁隨住年紀嘅增長啦，體力嘅下降啦，
咁同埋自己選擇咗，因為我之前就唔係做音樂創作嘅，我係後期先至開始音樂創作。咁會要取捨咯嚇。咁live 就一定冇得減少噶啦，因為有屋企人啦要睇住啦，有自己嘅身體要照顧。咁所以喺個 work 嗰度咧，我就盡量都會喺 work 之中揾到我嘅 live，或者喺 live 之中揾到我嘅 work，嘗試將佢哋 blend 埋一齊。係啦，咁希望喺從工作之中都可以 enjoy 每一個 moment，從而揾到我創作音樂嘅靈感，又或者係喺做音樂嗰陣時候，我譬如一做到悶啊，又或者係未打個電話俾媽咪啊，咁樣係希望可以做到嚇兩者都兼顧啦嚇。咁點樣治愈到啊？咁首先我覺得音樂最主要要治愈到我哋作嘅人先啦。咁雖然我哋每一個人嘅 DNA 同埋市民都好 unique，咁但係大家都喺同一片天空底下，我覺得有同我哋咁上下諗法，有同一個咁上下感受嘅人係存在嘅，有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音樂。我哋要做出我哋嘅音樂出嚟俾聽眾聽，咁有相同諗法、有相同感受嘅人，就自自然然會覺得有人同佢哋同行，唔會孤獨嚇。咁2日前其實我都已經收到好開心咁收到我一個朋友，唔算好熟嘅朋友個 message，佢話：咦，我喺 IG 度睇到你哋做音樂喎，我想話你哋做出嚟嘅音樂嘅 energy 好特別，好升到我啊，好多謝咁樣，咁係所以。見到呢啲效果，我係幾開心嘅。非常之好，因為嗰時有啲 New Age 嘅音樂都係好 relax 啊，令人哋好舒緩啦。喺一個好大壓力嘅情況之下，都聽完啲音樂咧，都會令到我哋可以 relax 平靜落嚟。Victor 其實咧，你又點睇咧？你自己係一個音樂嘅創作人咧，即係我又知道咧，你又係一個爸爸，又係人哋嘅係丈夫喺時間啊創作歌曲啊、健康啊、家庭啊，好多嘅唔同嘅取捨，咁你點樣去平衡咧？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人對創作人有一個誤解嘅。其實我哋做創作咧，未必要好似返工咁，你要坐低攞支筆慢慢喺度度嘢，未必每一個時刻都係咁嘅。有時譬如話你可以行下街，你都可以做創作嘅。咁好多時候我係因為創作係對我嚟講係一種感受，所以你可能你行街行到一半，你突然間有一種感受，你就將佢轉成一種創作。咁所以其實創作我覺得唔一定會影響到反而係一種生活體會咗，係咪？係生活體會嚟嘅，其實係生活嚟嘅呢啲。咁當然一定有時間係坐低自己靜低落嚟嗰陣時做創作都有。通常呢啲都係夜晚啦，因為我本身我都係瞓唔多嘅，瞓唔耐嘅，所以係自己靜落嚟嗰陣時，個思想係清晰啲嗰陣時，都可以做創作。即係好似有時經歷咗一日，好多嘢就沉澱落嚟咧，個靈感就開始入嚟，係咪有時會咁樣？有時都會啊！但係有時我哋需要練歌，因為我哋 musician 司靈都要練唱歌。咁呢啲都係唔好騷擾到人哋嘅時候做啦。OK，其實練吉他都可以好靜嘅。咁有時我哋要做啲 demo 啊，嗰啲都係夜晚做啦，因為早晨又要返工嗰啲。我哋好開心咧！11月8號愛星慈善音樂夜咧，Adela 咧將會咧喺我哋當中咧係唱歌㗎。咁我就想知道點解你哋會咁支持我哋呢個 Alien Camel Charity Concert 嘅？當然啦，亦都會睇個活動嘅性質啦。咁你哋今次係為男士嘅身心健康去帶出呢一個話題，咁絕對係好有意義嘅。咁我自己亦都有爸爸啦，亦都身邊有好多 uncle 朋友，又或者係咁上下年紀嘅朋友。佢哋即係好多都係黃皮膚嘅人啦，有一個 Asian traditional 嘅 mind，就係覺得男士一定要係
好壯，要攬晒所有嘢上身，要照顧晒身邊所有嘅人，咁會相對嚟講就疏忽咗自己嘅心靈啊，同埋係身體嘅健康咯。覺得咁，我想係我哋 Adela 表演嗰陣時候，就係想同大家講我哋一啲嘅感受，我哋一啲好脆弱嘅部分表演出嚟，亦都希望話俾咁多位男士知，其實你哋嘅軟弱之處，又或者係你哋唔舒服，或者係你哋有咩思想，你哋都可以有權去講出嚟，係身邊你嘅朋友啊。就算陌生人又好，屋企人又好，都一定會支持你哋嘅。Thank you 你哋啊！你哋真係，我覺得你哋講你哋嘅Adela 嘅嗰種表達嗰種方式咧，點去打開你嘅自己嘅心窗同人哋分享咧？我覺得男士都要去打開佢哋心窗嘅，其實嚇。咁啊，講一講呢個嘅 Movember 嘅活動啦，特別係為到呢個 Movember 咧去籌款咧嚇，特別咧亦都係關注到男士嘅健康，譬如好似高血癌啊、前列腺癌啊。呢個嘅男性嘅心理健康啊，同埋係佢哋嘅預防佢哋自殺嘅呢啲嘅等等嘅服務，我哋去籌款嘅。最後咧，可唔可以同觀眾講幾句？今次嘅音樂會，你想觀眾咧係感受到啲乜嘢啊？同埋可以帶到啲乜嘢力量俾社區咧？咁我當然我唔會希望呢一啲病或者心靈上嘅健康受到影響咧。其實呢個世界好有愛嘅，係咁 Adela 嘅歌入邊都有鼓勵性嘅。而聽咗之後，我希望你哋會有得着，其實你哋唔孤單嘅。好多謝 Adela 咧，今日咧嚟到我哋當中分享啦，好期待11月8號咧愛星慈善音樂夜 Alien Camel Charity Concert 咧係會聽到你哋嘅作品嘅。咁Victor除咗彈吉他之外，仲會唔會唱歌啊？先人喺度唔敢唱，會唱和音嘅。門票現已公開發售啊！歡迎大家去 eventgo.ca 咧去購買㗎。如果有任何查詢或者有想推廣嘅參與咧，歡迎聯絡我哋 charity@aliencamel.com 嘅。好，11月8號約定大家愛星慈善音樂夜喺新動力見啦！約定你啦！愛星慈善音樂夜 Alien Camel Charity Concert 特別為 Movember 男士身心健康籌款，支持心理健康同癌症關注，音樂、時尚、健康為男士響起。當晚有本地歌手及嘉賓表演，美食同精彩節目等你一齊參與。門票現已公開發售，請到 eventgo.ca 購買。11月8號，萬錦市新動力 Cineflex 約定你啦！編曲、作曲同埋咩？彈吉他。最主要嗰樣，你個人好謙虛。